點解選擇靚房網頻道嘅？對我哋可以俾一個5星級的家嘅 sales。你係可以望到香港，可以望到深圳。我而家望住呢片海景，我覺得羅生當時你應該亦都俾呢個房間嘅景觀亦都係吸引嘅。冇錯。係度尺同埋揾呢個裝修啦，咁就係即係多謝兩位信任我哋公司，信任靚房網頻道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靚房網頻道，我係 Mandy。今期嘅節目時間，我嚟到咗珠海市唐家灣格力海岸項目。今期嘅影片，我係嚟幫業主一齊收樓嘅。我哋呢位業主好特別，兩次嚟睇樓都只係睇一個樓盤，就係格力海岸。最終買嘅都係呢個樓盤。佢講到睇格力海岸已經超過100條以上嘅一個影片，買咗之後繼續係關注呢個樓盤，到底佢有啲咩魅力呢？呢度3面環海，1面靠山，落樓就係超大型嘅海岸公園，仲有1.5公里嘅海岸線，對開就係珠海嘅情侶北路。咁喺呢度可以感受到熱鬧呢個生活嘅氣息，行喺呢個屋苑園林嗰度，我都會覺得特別舒暢，有一種寧靜嘅感覺，有一種係開心嘅感覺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同 Manny 咧一齊去見一見業主，睇睇接落嚟我哋嘅故事係點樣啊！Hello， 羅生你好。Hello， 羅太你好，小朋友。你好，第一次。係，扎花係阿 Manny 買㗎。送俾到時候我哋會打公仔㗎啦。好。係羅太你好。係。第一次見。聽你講過要諗住睇下見下 Mandy 啊咩嘅，我今日其實應該係我太太話見到你賣嗰條 YouTube 咧，睇咗好多視頻。睇咗好多視頻，咁你就揾呢間啦咁樣。多謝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突然之間行入嚟就咪入鏡頭咁一齊入嚟。係扎花係 Mandy 準備嘅，其實我係佢準備嘅，係啊 Mandy 準備嘅，我負責攞入嚟嘅啫。多謝晒，係多謝選擇靚房網頻道，多謝你，係啊。阿女女仔仔都好得意啊！唞下氣先啦，我見你都好串。仔仔好似你喎，係啊，阿女女似媽咪嘅喎。好彩似我。阿 Manny 喺度辦緊啲手續。哦，好啊，佢都同我講話有啲手續要搞埋先，咁我哋先至上樓嘅。係知道，係因為阿峰哥之前都講得好詳細啲嘢嘅。係啊。有個同事好幫得手，係啊，真係好幫得手，係啊，好似上次契稅嗰次咁，好在佢兩個喺度，如果唔係都搞唔掂。打格仔，哦，係打格仔啊，哦，係啊，好在上嗰次啲契稅嗰啲咧，好在有佢兩個喺度，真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我諗，如果自己搞嘅真係搞唔掂，係啊，真係好在有你哋幫手，係咯，如果唔係，即係我哋都企晒喺度。係啊，阿 Manny 同埋阿峰都好細心嘅。係啊，所以我都話真係好多嘢，好在有佢哋喺度幫我手。如果唔係，我真係一頭霧水。咁樣咯，係咯。我平時都好彩有阿 Manny 幫我手。又唔係嘅，大家都係做嘢，係啊，同埋我哋係熟手啲，即係你哋。香港過嚟咧，有啲業務你哋唔係好熟啊嘛，咁我哋可能幫你哋。係啊，同埋有啲即係有啲規矩啊，啲法律咧，真係要靠你哋幫手先知。因為我哋真係點講啊，一個外地人，主要就係覺得個樓盤係即係自己中意嘅，咁所以變咗就好多啲手續嘢啊，真係要揾你哋幫手。包括銀行啊、律師啊，全部都係。嗰啲真係約好時間再過嚟。你都係抽時間過嚟辦你啲業務啦。我聽講你次次咧都係收工過嚟嘅，我聽 Manny 講話係偷懶鬼，係偷懶鬼。打咗一個公仔咧，然之後都冇睇到你個樣，條片出嚟嘅時候冇睇到你個樣。多謝。次次都係抽啲時間咯，咁同埋工作日會我覺得工作日做嘢會暢順啲咯。係啊，即係銀行啊，我哋律師都係1至5會，可能你靈活啲咯。係咯，靈活啲，彈性啲多啲時間。係咯。
我要去。OK，使唔使我都要上下去？唔使，因為佢要填個表，我哋就可以去物管嗰度去簽收樓噶啦。係啊，佢需要呢邊出個單嘅。OK。係啦。咁遲啲個紅本我問咗阿峰哥，峰哥就話遲啲補翻。係啊，冇錯，律師嗰邊仲未攞過嚟。得唔緊要，慢慢咯咁樣。因為我都問過阿張經理，張經理都話可能要遲少少。係啊，冇錯，係咯咁樣咯。但係係咪可以佢哋開翻張全款嗰張全額發票？係啊，全額發票我哋上次開過啦，我哋交咗稅嗰陣時已經係攞咗啊嘛。係啊，有嗰張嘢我哋先可以交到稅嘅。咁得啦，咁得啦。應該有發咗電子版俾你嘅嗰日。係啊，出版。我哋暫告一段落先。你中意海邊，跟住咧亦都中意踩單車，咁亦都好中意運動，跑步係咯，咪即係要差唔多年紀要運動下先啦。冇喎，我哋年紀差唔多嘅啫喎。係㗎嘛，你後生過我喎，應該。唔係喎，我見你太太個樣同我個樣差唔多嘅喎。我70後嘅。咁你諗下，你話你大定我大啦？你大，我哋香港人已經後生。你仲後生我嘅。阿 Manny 好忙啊！我今日係阿 Manny 嘅助手嚟嘅，就係呢啲嘢同阿 Manny 手上已經係攞住隔離海岸嘅交接單，佢需要有呢張單先至可以收樓。係，我哋等而家嚟到隔離海岸客戶服務中心，係咁喺5期嘅樓下。係5期嘅樓下。使唔使攞文件啊？嗰啲嘢？要啊，需要，同埋證件都要，係啦，我哋就帶業主過嚟咧，就係辦收樓手續，陣間有管家會帶埋我哋業主咧，就係一齊上去收樓嘅。咁我哋就哇，細佬你忙咗一陣先，轉頭見。好型。水電過埋關係。好。喺手機操作嘅。手機操作，即係我哋手機就可以操作咧，就係個水電過戶噶啦。個人中心。唔係業務辦理。Manny 好熟手啊！唔緊要。我有時候我問翻佢啊。冇喎，記住。我哋用電。我哋用電。我都用電。好。業務辦理。好。有個變更嘅好似。係啊，等個網慢慢撈出嚟。慢慢地就慢慢地。羅生都好勁啦！佢第一次過嚟睇樓已經係自己打車，然之後直接到售樓部等我哋。哇！唔係都想熟下條路，睇下自己如果真係唔打車嗰陣時，可以點樣嚟到。佢好瀟灑㗎！嗰陣時打車過嚟睇完之後打車走啦。係啊，真係打車走咯，係啊。我聽 Manny 講咗，我就話：哇！你咁犀利嘅，即係自己打車嚟，自己打車走。我哋已經算好熟㗎啦，因為我哋好多業主係未識得打車啊啲軟件。唔係咁又中意呢個環境啊嘛，上嚟喺度行下嘛咁樣，係又可以食下嘢咁幾好。而且你淨係睇呢個樓盤，我情有獨鍾㗎喎。係我中意第一個。淨係睇一個，係啊，真係第一個。唔係平時阿羅生有港車北上。係啊，有車北上。係啊，有車啦。咁依家個政策方便。係啊。咁所以變咗可以周圍係啦，係，但係樓盤就真係淨係睇咗呢度嘅，情有獨鍾，只係鍾情於隔離海岸。唔係個環境舒服啊，真係個環境幾好。我哋珠海係宜居城市，係啊，全國幸福感最強烈嘅城市之一，排喺前幾位嘅。喺呢度活生活喺呢度嘅人咧，特別之幸福。嗰啲馬路嘅環境都唔同啦，即係出邊馬路啲環境。寬闊咯，同埋乾淨咯，係咯。呢度就真係比以前10幾年前想像之中係完全係兩個世界唔同。咁又係。係啊，真係兩個世界。我琴日接觸一位嚟美國客戶，佢都係咁講嘅。佢話：哇，而家嘅 trailer 同以前嘅 trailer 完全唔同㗎。唔同，真係唔同啊！咁樣係啊。即係我哋有時候日日身處喺呢度，冇咁強烈嘅感覺嘅。咁即係我哋長大喺呢度，生活喺呢度，咁好多時候更加了解呢個地方係你哋話俾我哋聽。我哋呢度有咁好咩？反問翻我自己，我自己都反問我自己。以前我覺得好似嚟親啲內地地方沙塵滾滾，但係應該係好乾淨，真係好乾淨，係啊，好啲安全感咯。係啊，咁樣好。
好，謝謝。好。係呢個係車位嘅。呢個係車位。係啊，如果到時候我哋如果唔覺意有影到正經啲，我就會遮晒嘅。哦，好好好，係唔該唔該。打碼。得，冇問題，係咯，冇問題。我租埋車位。唔係，佢係有車位使用權。哦，咁嘅。呢個就啱好啊，羅生有揸車又可以。係啊，如果唔揸嗰陣時，又可以出租。係喎。係啊又可以係喎租係喎。係啊，不過佢使用權咧就係跟燈位嘅，即係你燈位到時買賣咧都係跟住出跟住就去咁樣係啊。係喎，咁你港車北上嘅話，咁就方好啱。係啊，就方便咯，咁樣咯，係咯。現在都還沒抄呢，簽過他都一起過，不用管他係到底做走完。陣間要記得擺好晒啲好啊好啊好啊。資料。係。收了之後，趕快去。咁其他交管理費嗰啲都係喺翻度交定還是到時又係啲喺呢度交又得，係啦你會加一個管家嘅。係管家嘅話咧，你到時佢會提醒你交，你又轉俾佢又得。 ？OK OK。係啊，嗯。而家內地都係電子化咧，帶住手機出門，即係唔同我哋香港咁會有個看更喺度。我哋呢邊咧就係你微信揾佢就 O K 嘅啦。哦，咁方便好多。係啊，呢位嗰度咧都會俾個二維碼俾你掃可以加到佢。咁佢係一個真實嘅人嚟嘅，只不過佢好多時候線上同你溝通，你要佢出現喺你面前都得嘅。哦，應該都好少咩啊，有時都係。係有時候會可能會用得着嘅，譬如講句唔好聽，隔離鄰舍唱卡拉 OK 10點鐘仲喺度唱，打電話俾管家，麻煩叫佢熄一熄啊咁樣。學生，喂，星哥，加你微信啊。好，我同嗰個曾經講過㗎，係有個話題嘅係咁樣嘅，有業主你忙先，你忙先。係3200蚊，你 OK 嘅話，即時就佢就幫你轉租。3200蚊。係。譬如嗰啲管理啊、簽約合約嗰啲啊，你係咪幫我搞埋？即係嗰啲車位嗰啲。車好簡單，就兩個拉個微信，你哋大家互傾啫。哦，兩個拉。係啊。你幾錢又叫佢傾啊？你自己傾啊，只不過市場價喺呢個價啊嘛。好。係跟住嘅話咧，大概係3200、3300之間。一年就咁一個月就200。因為佢係包管理費。包管理費。喂，因為正常物業租咧係360蚊一個月包管理費。係。所以咧，正常嚟講租俾業主平少少噶嘛。所以咧佢就會同你租，相當佢係用你嘅使用權。係。係咁嘅情況。咁如果譬如話，啱啱講完，到時如果到我揸車翻上嚟嗰陣時，點搞咧？喂，即係如果你揸車翻嚟嘅話咧，假如話你住得唔耐嘅話，就按能租咯，能租一日15蚊啫嘛。OK。係啊，因為你唔係每個月日日過嚟嘅情況下，咁你又可以日租咯，日租就封定15蚊，咁你呢個又收成個月嘅租金。收成年嘅租金，而且咧基本上係會長期租嘅，因為加上物業租呢邊租4300一年。你可唔可以俾我考慮一樣嘢？我想話，唔緊要我處理咗呢度先好。OK 冇問題嘅，所以我先嗱聲過嚟，先同你打個招呼，先加你微信先，因為我唔知，因為我唔係咁一直未加我啲微信啊嘛。我睇嘅我話冇問題可以加，我跟住我就加你微信啦。OK，如果係咁嘅話，你先收留住，跟住咧你覺得舒服冇問題，正常講租我就幫你，我就拉埋個業主呢兩個傾。你想話多要啲都冇所謂嘅，因為我唔參與，我就純粹係俾個人情嘅啫。因為你空住又係擺個檔。係。所以琴日啱好有個香港朋友又係買咗樓嘅，跟住咧佢話：我啲租嘅車位唔用喎，你幫我租出去。啱好有個業主問我：我想租個車位喎，就係嘛就好橋啦，好嘛？好，緊要考慮。處理咗呢度先。我哋個水電就 OK。好，如果係有咩需要，隨時電話聯繫，我加我啲微信啦，微信傾，好嘛？唔該星哥，唔該晒，我先啦，先啦。好，你哋辦住先啊。Thank you，唔該星哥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啱啱講完個車位使用權咁啊，咁快又有慢慢揾講即刻已經過嚟。係啊。上次唔係頭先阿峰哥都問咗我嘅咁樣。係。咁但係我話不如處理咗做先。係啊，呢個慢慢考慮。我驚有少少混亂。一批一批先啦。係咯，一批一批先啦咁樣，係咯。你講起阿峰哥咧，阿峰就同我講佢話：哇，羅生好客氣啊，下下都叫我做峰哥，我都唔好意思啊咁樣。冇講啦。跟住佢又同我講，佢話你叫阿 Mandy 叫佢做 Mandy 啫，跟住叫我咧就叫我做 Mandy 啫。我話嚇咁客氣咁樣。我手機上抄在，好。係啊。
咁咧就收樓嘅程序都需要啲時間嘅，而家就係阿 Mandy 就同阿羅生過去繼續去簽翻啲文件先，簽完之後啲資料交接完之後，我哋再上羅生嘅屋企，一間就會加佢微信嘅，然後1、2、3， 1、2、3。哇！再試下。再來一次。對，再來一次。好。哎，對啦。羅生第一次開自己屋企門口，多謝大姐。恭喜晒，恭喜晒，羅生羅太。我去開一下水。家肥屋人，身體健康，日日愉快。哇！打攪晒，我都入嚟屋企睇一睇。哇！睇睇個景，哇！好靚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係啊，不過今日天氣有啲霧霧地。今日有啲霧霾啊！係咯，今日懵懵地。上嗰次睇係可以望到香港，可以望到深圳。係啊。上一次喺度可以望到香港同深圳啊！你帶我睇嗰陣時咧就望到嘅咁樣，係啊。哇！係啊，就爭嗰。真係爭嗰7層就爭嗰7層，真係完全唔同晒喎。即係嗰時候你睇過樓下嗰層嘅。係啊，嗰時睇嗰個樣板間咧就係10樓嘅，不過咧個海咧就冇咁開揚嘅咁樣。個海咧因為俾前面呢度我記得係咪死啦？我唔記得咗個屋苑名，但係我記得係俾棟遮住咗，淨係望到呢度。係啊，咁所以就我哋攝影師行過去最左手邊，我嘅最左手邊，然之後咁樣影過去咧，就可以感受到我哋而家羅山嘅視覺。係啦。我之前嚟拍片嘅時候，又係好似今日咁嘅天氣咁，咁佢會多翻少少地嘅建築。你頭先話望到海對面嘅香港啊嘛，咁嗰時候我淨係睇，哇！我當時咧淨係睇到咗幾棟樓，就好似海市蜃樓咁樣。係啦，我就記得你講嗰個係海市蜃樓。係啊，所以就覺得哇，真係通常呢啲詞句咧就喺電影當中出現噶嘛。咁當時我見到呢個景象嘅時候，就覺得哇，呢一刻好勁啊！竟然俾我睇到咗電影當中嘅情景，好震撼。係啊。係啊，然後咧，雖然有一個缺點，就係個朝向唔係我理想之中嘅，係嚇咁，但係一睇到呢個咁震撼嘅景，真係已經係贏晒啦，感動咗，係啊，真係感動咗，真係感動咗，同埋依邊可以望啦，咁依邊又可以望翻遠少少，有一個海景啦，咁樣係啊，再望可以望翻應該係上少少嗰啲位置都好舒服，係今日真係霧霾啊！係啊，就所以咧就比平時見到嘅景象會模糊咗少少嘅，同埋呢個樓層望過去嘅景觀都好遠啦，已經。我當時拍片其實都差唔多企喺呢個視角去影過去嘅。應該喺16樓，冇記錯，係啦。我哋睇得好清，睇得好清。呢個樓盤係你嘅中外產品，係你情有獨鍾嘅地方。可以咁講，係啦，因為太中意個海啊，即係一望過去好舒服。係當時你係睇到我哋條片先知道呢條片先知道，我定係之前都有留意開我哋靚婆網頻道嘅片㗎？有一路都有留意開嘅，都有嘅。係啦，到你介紹。咁所以我睇啦，就話不如揾阿 Mandy 幫手啦咁樣。原來太太都好大嘅功勞。係啊，咗你哋咯。咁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。係。點解選擇靚房網頻道嘅？第一就係我覺得點講咧？呢一刻喺度思考緊。係啦，思考緊。我拍呢條片都有啲歷史啊！3月份，今年3月份拍嘅。3月嘅，係啦。然後我記得咧，你出呢條片嗰陣時咧，就應該係3月嗰個月份啦，咁樣。係3月。因為個價錢就比較高少少嘅，當時係啊貴嘅咁樣。我記得嗰陣時係2萬幾蚊一方。2萬幾蚊一方。咁開始再睇下，有啲片啊，咁自己又留意下啲微信啊，咁因為佢哋都有官網。咁啊開始個價又開始調啦，咁樣。開始調。咁啊跟住就見到個價開始啱心水，咁又再揾翻你哋幫手咁樣。係啊，咁二來就太太推薦啦，太太都話
覺得阿 Mandy 都介紹得幾好喎，幾好喎啲細節啊嗰啲唔錯喎咁樣，咁所以我哋就揾阿 Mandy 你幫手啦咁樣嚇，咁後尾再接觸完之後咧，咁又覺得呢啲同事又好，咁阿峰哥啊、阿 Mandy 姐啊，咁佢哋都好細心咁，即係講翻好多細節位啊咁樣，咁譬如好似我哋尤其是我哋香港人咧買，其實我哋真係唔識你哋啲國內啲政策嘅，咁但係你哋就好細心咁話翻俾我哋聽。我哋需要啲乜？我哋需要做啲乜？銀行點樣辦手續啊？點樣匯款上嚟啊？點樣交嗰啲稅啊？其他嗰啲嘢啊？咁你哋都可以即係解決到我哋嘅問題咯。咁最重要一點就係我哋對於一啲稅務嘅嘢咧，真係要揾你哋真係要揾你哋一啲即係要揾你哋幫手。好似真係譬如我交稅嗰陣時，我真係要靠你哋啲同事去同銷售嗰邊去解翻香港人點樣交稅啊？用個咩證明啊？咁樣身份證香港身份證得唔得？或者係回鄉證得唔得啊？咁樣係啊，咁樣咯。咁呢個真係幫到我哋解決到問題。咁所以真係好多謝你哋幫我手，真係呢個係解決一個最重要嘅最重要一環啊！咁樣。即係阿 Mandy 同我哋阿峰都 OK 嘅。係啊，咁樣真係好，真係好。有啲乜咁佢哋都可以即刻有一個反應，有個 response 俾我咁樣。或者我有陣時即係我哋香港人有陣時半夜三更咧，都有陣時突然間諗起啲問題，即刻問。咁你哋都即係打攪咗你哋休息嘅時間，亦都可以即刻答到我咁樣，真係好即係，所以真係好 thank you，真係多謝你哋幫到手。我覺得你係好識得睇時機㗎，因為嗱3月份嗰時候個價錢真係冇，你8月先買㗎嘛，即係我就話你睇準時機㗎喎，個價錢真係啱喎咁樣。係啊，同埋都有。其實呢度本身自己睇開嗰陣時，差唔多都成3萬幾4萬幾一方。咁你舊年就睇緊咯喎？我諗係早幾年。早幾年就開始喺呢個樓盤。早幾年開始睇，一路睇翻唔好話要佢，其實一區都一路有睇。咁另外其他地方啊，我哋都有睇開嘅。咁但係始終都係覺得因為香港人都係中意過海。係，我哋攝影師可以再睇睇嘅。其實咧，呢個樓盤好大，由1期至到7期，哇！由65平方至到83平方都有，2房至到4房都有。係啊，選擇好多，同埋所以佢開發咗好多年，人傑地靈。咁唔單止話有海景啦，咁落樓仲有呢個海岸公園都好大啦。咁同埋我頭先講人傑地靈，就係呢度仲擁有多間大學。國內叫做985重點大學，中山大學嘅珠海分校又喺度啦，北師大又喺度，北京理工大學又喺度。咁呢3間咧就係我哋珠海嘅985國家級嘅一個985嘅名校嚟嘅。咁仲有連我哋香港嘅浸會大學都有分校喺呢度嘅。係啊，喺前少少個位置。係啊，所以就係到時候仔仔女女可以翻嚟讀書。係啊。咁不如我入去睇睇你屋企。我哋而家阿嚴柳師傅就係喺度咧，就係做緊嘢嘅。嗰啲架撐就攞晒過嚟啦。咁我哋係當時候睇呢個戶型嘅時候，就個景觀吸引到你咁。啲間隔嘅話 O 唔 OK 啊？其實 OK 嘅間隔 OK 嘅，間隔 OK 嘅，實用咯，方方正正咁樣咯，即係唔會話有啲三尖八角啊嗰啲咁嘅感覺。係喎，我哋可以一齊入嚟，跟住我哋攝影師入嚟睇一睇。係啊，個廚房嘅話咧，太太有冇意見？有冇話夠唔夠用咁樣啊？因為我哋呢個就細面積產品嚟嘅，71平方。係。OK 啊。哦，喺呢邊嘅，喺呢邊嘅。因為我哋比較怕一啲點講咧？如果即係點講，整好晒，唔使咁麻煩，咁有晒所有嘢咧，就最 perfect 啦。係。而家嚴柳師傅咧就喺度咧，係周圍敲一敲、撳一撳、睇一睇，咁就睇睇有冇咩問題。呢個咧係我哋嘅免費嘅服務範圍嚟嘅。哦，連個廚房望出去都有山景喎。係啊。哦，都好靚。係啊。咁就係呢度到時候就飯廳啦，跟住客廳啦，啲房哇！我覺得佢啲木地板都行上去都好實淨。其實咧我哋嘅單位當中好少話連個廳都係木地板，呢個係全屋嘅木地板，除咗露台。我見好似見你哋拍開或者收開啲樓盤，全部都係啲
磚啊或者咩咁樣，我都記得係冇錯，係咯所以都好特別啊！同埋佢個裝潢當中，佢有一種時尚嘅氣息㗎。簡約又簡約，有温暖嘅部分，有啲好似有啲歐美式咁樣。即我指歐美式咧，就係指佢，因為我哋國內其實比較少樓盤全木地板，同埋咧佢嘅牆腳線配翻呢一種白色咧，又好襯托喎。同埋佢中央冷氣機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樣，咁就係同埋咧佢有個層次感喺度嘅，係個天花部分。咁我再睇睇你房入邊嘅景觀。你坐喺攝影師一路行啊！係嗱，咁你攞住個咪，劉生係係。你就行啊！係，我哋參觀，羅太參觀下你啲房啊嚇。好啊！同業主一齊睇嘅話，我係有完全唔一樣嘅感覺嘅，就係而家係入去你屋企啊嘛，唔係我平時睇嘅示範單位。係啊，呢一套咧就係你所擁有嘅咯。係啊，而家我哋師傅咧就係喺度睇啲窗口 O 唔 OK？師傅啊，O 唔 OK 啊啲窗口 ？OK，冇問題。冇問題啊？暫時冇問題。暫時冇問題啊！係咁，你望先嗱，我哋攝影師可以企喺呢個位置，咁再影出去呢片海景。我而家望住呢片海景，我覺得羅生當時你應該亦都俾呢個房間嘅景觀亦都係吸引嘅。冇錯，冇錯，呢個景吸引咗。唔單止露台，連我哋嘅房間望出去嘅景觀都係咁靚嘅咁樣。係啦，咁就佢啲開關插座都預留得比較多嘅喎。係啊，兩邊都有嘅。係啊，嗱啲門都，個五金件好好喎。係咯，實淨呢個。係啊，實淨。係啊，敲落去都好實，而佢個色又搭得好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嘅隔離海岸咧，佢嘅戶型係有佢相當之特色嘅部分嘅。係啊，佢嗱好少單位咧，係會將個洗手間做喺呢個位嘅喎。係。到時候呢度你可以做翻個櫃。係咯，做個櫃或者做個 partition 咁樣間翻住佢咁樣，係啦。咁咪唔使話，譬如有啲水啊，咁樣即係可能洗完手，可能有啲水彈咗出嚟啊咁樣咯。即係我哋諗緊就係咁樣咯，係啦。其實都係好初步，好初步啊，好靜啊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就我洗手間都夠闊嘅喎。係。洗手間。好大個太陽啊！我呢邊都望到少少海景㗎。係啊，有山景。如果天氣唔係好似今日咁咧，仲會望得清啲嘅。有呢度望到。仲可以望到屋苑嘅園林啦，同埋望到即係我哋其他期數嘅泳池同埋個園林景都可以睇到咗。係，所以就唔同嘅採光面都有唔同嘅景觀。佢穿插咁望過去。係啊。我哋嘅建築都係城市景觀嘅組成部分，跟住我哋師傅查出一個問題啦，呢個把手開合應該有啲問題嘅，我睇下先咩問題先，陣間等佢嚟解答啦。好，係啊，咁就係哇，呢間房又好靚喎，景觀。呢間房又係望翻海景，即係當時係每一個採光面個景觀都吸引到你。係冇錯，係啦。哇！唔同嘅天氣應該會得到唔同嘅景觀視野嘅。係啊，佢個窗口嗰個顏色都唔錯，即係有啲叫做香檳色咁樣咧。香檳色呢啲圍欄咁樣，係咯。係啊。跟住呢個色咧，呢個人造大理石佢又搭翻呢個色嘅，係啊，佢嗰個我頭先講佢嗰個交付咧，有啲高級感同埋時尚咧，就係我覺得佢嘅色搭得好，同埋行上去嘅感覺都有種硬淨嘅感覺，係咯，同埋佢每間房都有埋中央冷氣機，係咯，呢個就係最中意就係咁，即係可以慳時慳力，係啦，就慳翻呢啲，哇！跟住咧，其實可以做到對流嘅，而且佢係細戶型兩間房，咁啊佢兩間房佢嘅 size 都比較均勻嘅，就唔會話大細房咁樣，OK 嗬。咁
咁就祝福你喺呢度有個美滿嘅開始。好，多謝你，多謝。咁或者啱啱入嚟啊嘛，我留翻啲時間俾你同太太去溝通下，我轉頭我再問翻你兩句。好，唔該晒。係，唔該晒，暫告一段落。我而家就捉住咗羅太咧講兩句嘅，因為頭先我聽你先生講話係理解我嘅。係，因為我先生每一日都睇好多視頻，咁在眾多咁多視頻當中咧，我就睇咗 Mandy 係一個好真誠嘅 sales 啦，咁佢應該係一個好對我哋可以俾一個5星級的家嘅 sales， 所以叫佢揀佢嘅。睇到細佬都有啲印象啊，啲叫做咩姐姐啊？咩啊？喇叭寶。喇叭布姐姐食飯都要睇我哋啲片係咪啊？睇靚房網。係啦，睇住你做喇叭褲。因為第一套睇你嗰個視頻係你着喇叭褲嘅時候。係啊，咁係啦，咁之後咧就叫喇叭褲姐姐。原來係咁，就當時睇咗幾多條片啊？當時即係淨係呢個樓盤嘅話，淨係呢個樓盤，我其實都計唔到，因為每日都睇㗎啦。咁應該都有100套以上啦。100套係啦，即係你咪100套係可能一條片可能睇咗10次以上，咁你咪會有100套咁多。都好多㗎。食飯嗰時睇。係啊，食飯睇得住，珠海又睇啦，中山又睇啦，斗門又睇下啦，咁樣。係啦。細佬我冇得睇電視。係啊。睇 iPad 咯。係啊，我哋帶住咗電視冇睇 TVB。係咁阿先生就係咪後來就基本上係睇呢個樓盤為主啊？係啊，其實佢心目中都係中意呢個樓盤嘅。都係中意呢個樓盤嘅，都睇咗好耐㗎啦。係Mandy 又行開咗因為咧我初時聽阿 Mandy 講咧就話係你第2次嚟嘅時候，你嘅表情啦同埋即係都係比較平淡嘅，但係就唯獨咧阿羅生咧就係好想買。係啊，因為佢自己嚟睇咗1次㗎啦。係啊。咁跟住適逢嗰時係考試期間，所以就冇上嚟。咁暑假佢再帶我哋嚟1次嘅，咁到睇完啦，咁 Mandy 同峰哥都好好咁介紹咗呢個地方啦。係。咁之後哋落翻去銷售中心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問我哋買咩單位啊？唔係問我買唔買好嘅。咁我諗佢個夢想係會買一個單位，咁我哋就買咗啦。唔係買唔買，唔係問買唔買，而係問你想買邊個單位啊？即係揀嚇，開始喺樓層之間揀。係啊，因為佢可能佢中意嗰啲單位越嚟越少啦，佢中意嗰啲都俾人賣晒啦，咁剩翻啲可能係第2、第3選擇啊，咁佢所以都好心急去買。咁就想問我中意邊個多啲啊咁樣咯，咁我咪實現佢個夢想咯，咁佢就我哋自己中意邊個就邊度啦。我睇睇阿 Mandy 個咪有冇開先 ？Mandy 你個咪有冇？帶咪。哦，原來冇帶咪嘅。哦，原來我喺度溝通啲嘢，所以所以冇咗 Mandy 唔得。哦。係咁阿細佬中唔中意呢個景啊？姐姐中唔中意㗎？唔知佢中唔中意？阿姐姐喺度笑，姐姐喺度笑。因為我諗係喺香港呢個海景係好貴嘅。頭先都聽阿羅太你都簡單講咗一下，就呢個如果景放喺香港要去到幾多錢度先買到咧？我諗要1000萬以上咯，同埋唔係咁大個 size 咯。1000萬以上，唔係咁大個 size。咁呢度係100幾萬可以擁有嘅。係啦。但係呢度其實都好貴，喺珠海嚟講好貴。呢個個單價都去到2萬。都怕唔怕壓力㗎？其實即係我覺得，不過我覺得係對於香港嘅收入嚟講，呢度應該 OK 嘅。哦，佢負擔到就我冇問佢啊，我冇理過佢呢個問題。係
就即係其實邊度都係咁啊，學海景嘅單位咧就係稍為會貴啲嘅咁樣。跟住咧頭先咧同我哋咧鏡頭之下溝通都知道，原來咧阿姐姐咧同埋阿細佬啦都好中意呢個海景嘅。咁後來就好似令到羅太你都中意咗啦。哦，係啊，我哋本來3個係好冷靜咁上嚟睇嘅，咁後尾開咗道門之後，佢兩個已經衝咗出嚟，哇！衝咗係啦，咁就變咗佢兩個變咗爸爸咁樣啦。開頭係爸爸興奮嘅，後來嘅時候到細佬啦，同埋姐姐都興奮嘅。跟住我望過去幫呢個方位咧，有姐姐係企喺呢個方位，因為阿姐姐，我頭先都同阿姐姐簡單講咗幾句啦。我話到時候咧讀書可以選擇喺呢度，因為呢個唐家灣嘅位置有中大，有北京理工大學，仲有北師大，仲有香港浸會大學嘅分校都喺呢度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廣東省最 top 嘅名校。我指我哋嘅內地嘅一個名校係指重點本科嘅嗰種咧，係最 top 系列嘅。咁基本上我哋呢邊嘅話就係、哇！只要自己嘅子女讀咗就全家光榮，甚至成條村都光榮嘅。我見過有啲屋苑咧，公園4季2期一期嘅門口咧，佢貼住某某某考咗清華大學，係啊，成個屋苑都出晒名。我哋鄉下啲村口都有㗎。哦，即係風水好呢度係咪？然後香港身份證嚟呢邊讀大學讀名校嘅要求比內地要低啲嘅，同埋唔使通過高考，所以其實我覺得都真係唔錯，到時候可以考慮一下。考慮一下係咪要過嚟呢啲周邊讀，同埋呢度係好有歷史嘅文明嘅氣息啦。因為我哋嘅清華大學第一任嘅校長唐國安先生，佢就係呢度人，唐家灣人士，同埋咧中華民國嘅第一任嘅總理都係呢度嘅人嘅，就係叫做唐紹儀，同埋咧粵劇名伶唐滌生都係呢度人嚟嘅，所以呢個地方咧係好有文化嘅氣息。點解咁多所大學、重點大學都喺呢個位置，係有佢嘅歷史淵源喺度嘅。係啊，都我再清楚多啲啦。係啊，Mandy 都今日好忙，你有冇問題要問問？我呢度喺度落雨，流出晒汗。係。咁多謝你哋先啦，好彩你多謝你選擇靚婆婆。係啊，多謝你嗰日着咗喇叭褲，對我對你咁印象深刻。喇叭褲要多啲着，多啲着。咁呢度嗌外賣好方便啦，你睇下細佬同埋姐姐已經開始準備食啦。就係頭先咧即係有啲肚餓啦，咁我哋開始嗌嘢食啦。咁同埋頭先阿羅太講到話。我擔心到時候搞衞生啊，我就同羅太講咗2句，我話唔使加，美團唔單止可以嗌嘢食，同埋到時候你可以嗌鐘點工，大概係40蚊1個鐘咁上下。咁佢有好多工具嘅，包括呢啲窗口嘅位置啊，或者甚至係窗嘅出邊咧，佢都會有一啲貼嗰啲清潔嗰啲工具咧，佢可以幫你搞乾淨，唔需要你搞衞生，揾工人姐姐。係啊，咁真係實在太好。我每日都驚翻嚟我咪要清潔一爛餐先可以享受咧咁樣。咁原來有呢個 service 咯，我係好中意，希望我會用到啦。係。好，咁我哋暫告一段落食嘢先，我哋 OK。咁就我哋進行咗鹽樓，就已經係師傅敲打整晒啦，咁就完成咗啦。咁就據我所知，就個問題就都有啲，但係唔大嘅。我頭先以為磚嗰啲比較大問題喎。該換就換，該收就收咯。發展商話要換係嘛？係啦，嗱，成個大問題只係兩個地方啫，一個磚。磚。同埋呢個磚。係，佢聽個聲就知啦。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個門爛咗比較嚴重。頭先發展商該換就換，佢話幫你換嘅。係發展商話換。發展商已經話幫你換。我哋睇出咗個問題，係啦。即係呢個發展商比較好嘅。該換就換，佢答應咗該換就換。該換就換。係，其他就少少瑕疵問題啫，冇乜其他問題㗎啦。係，就同埋啲油漆啊。少少油漆問題啊，少少嘅配件有問題啊，即係呢啲係正常嘅。係，咁如果個窗口嗰度開合問題嘅話，你擠啲油落去得㗎啦。
知啲有都得㗎啦。係啦，係啊，咁就係專業嘅人先至可以睇得出嚟。頭先好似發磚咁樣，我用個手敲我唔知嘅，我哋師傅攞佢敲咁樣就先至知嘅咁樣。咁今日辛苦晒你先。OK，冇問題。OK，哇嚟到日落時分啦。冇事冇事。好，又賺多一段落。係啦，今日終於辛苦一日，辛苦晒咁多位。唔該晒你，唔該晒。我哋去咗就係物業管理處攞咗好多資料交接啦，然後我哋嘅管家又一樣同阿羅生講咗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嘅一個驗樓師傅又周圍篤一篤又驗完樓啦，係啦。咁然後我哋嘅裝修師傅啦，健哥，我哋公司嘅裝修負責人，係一條龍服務喺度，係咁樣又亦都係同我哋羅生啦、羅太啦，咁樣就係問晒點樣裝修咁樣大概咧就有一個初步嘅概念。咁當然要翻屋企再諗諗咁樣。今日我哋做咗好多嘢，所以而家就天黑，天黑好緊張啊！辛苦晒，即係辛苦晒 Mandy、阿 Mandy、阿健哥同埋阿少師兄，辛苦晒，辛苦你哋，係啊，辛苦晒，係都多謝兩位揾我哋嚟度尺同埋揾呢個裝修啦。咁就係即多謝兩位信任我哋公司，信任靚房網頻道，係多謝羅生羅太選擇靚房網頻道，選擇靚房網頻道又跟埋個裝修，係先生成日睇視頻。咁係啦，咁樣就後期亦都係辛苦我哋阿健哥裝修師傅嗰邊咧，繼續係跟進啦。羅生好好地溝通，會嘅啊，聽多亦都多啲聽翻阿羅太嘅意見。需求係阿羅太話係有啲行李篋㗎嘛，咁同埋佢會中意砌一啲模型嘅話，咁又要有夠櫃要擺㗎嘛，係啊，係咪啊？跟住係啦，咁我哋就呢條片就同大家講聲拜拜。拜拜啦，多謝晒你哋啊！多謝晒，多謝羅生羅太，多謝妹妹，多謝弟弟。其實都辛苦晒 Mandy。係好 OK，拜拜。